容祖兒出席電台頒獎禮宣傳活動時，大讚師妹鍾舒漫今年表現突出，提到好友何韻詩今年成績一般，既入唔到3甲女歌手，又冇歌曲打入10強。祖兒講笑咁話，叫阿詩提早退休。佢提早退休㗎啦，佢真係，佢自己做自己嘢㗎嘛，係啊，咁佢亦都知道自己做自己嘢，咁其實我覺得佢有自己一班忠實嘅擁躉嘅，有冇戥佢唔抵啊？佢嘅努力大家都見到㗎。我覺得佢唔單止我。好似即係退後咗一步咁樣，即係喺個頒獎禮入邊。真係睇下你哋點樣睇退後同埋向前咯，即係。咁你覺得佢係向前定向後啊？我又覺得佢即係做得我朋友嘅先決條件就係大家都有個心去不停進步㗎啦。咁我覺得一個即係對自己有要求嘅人，佢係唔俾自己退後㗎嘛。咁所以我覺得佢嘅嘢未必係大眾最能夠接受，但係有心咯，真係好有心咯。我覺得佢都可能要放棄某一啲嘢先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做。佢係㗎，佢有取捨㗎。咁啊，但係我覺得佢選擇咗佢喜歡嘅方向咯。咁就夠啦，係咪先？人生苦短，咁做啲自己中意嘅嘢係咪好過即係咁？即係佢尤其是佢一個咁嘅人啦，係咪？咁嘅人，好衰啊！咁嘅人，佢一個咁堅持自己嘅。